张蓝嘅妆，喺十年前喺香港嘅市区嚟做嘅，睇得到。不过环保团体地头先又话，今年香港嘅空污影越嚟越严重，而且喺市区睇到嘅信息，喺消防同埋雨伞工作嘅信息里边都提出公告，将市区嘅空气污染。Thank you.
拉薩有軍方活動，紀念西藏百萬農奴解放50周年。西藏黨委書記張建麗強調，要聯合打擊分裂活動，團結社會。警员将一个涉嫌纵火的男人锁上手。